好，去到第8題啦。嗱，呢題就做得麻麻地嘅喎。咁其實個難度又唔係真係好大嘅啫。嗱，佢俾咗一個 g(x) 咧，就係呢一條式啦。而有另一個資料就係咧 g1 咧係等於 g2 嘅。嗱，咁我就即管代一代佢啦。咩叫 g1 定係 g2 啊？其實就係 x 代1就等於 x 代2啊嘛。咁所以我哋就會代一代佢咯。嗱，x 代1，咁所以就係2啦。跟住呢個就係1加 a，就會等於咧 x 代2喎。咁所以就會係3啦，就係2加 a。好啦，咁呢條式咧應該就計到 A 嘅喎。嗱，計一計先，2加 2a 就係6加 3a。咁所以 A 咧其實就會係負4嚟嘅，減一減佢。咦，咁計到 A 係負4，嗱，題目就再問咯。咁唔該幫我計下咧 GA 係乜嘢？咁 GA 其實真係計緊 G 負4啫。嗱，咁所以根據呢一條式，我哋就代翻咧 x， 首先 x 係代負4啦，因為我哋問緊 G 負4啊嘛。咁而 A 同樣都計咗負4嘅，咁所以其實成個式就會變成咧負4加1，就再成咧負4減4咯。咁所以呢個撳一撳機咧，其實就會計到係24嚟嘅。咁所以答案咧其實就係度啦。